到馬姜，仲有今年嘅生日蛋糕。好啦，大家影完之後咧，當然唔少得啦。我哋今年嘅舞台咧，我哋同所有嘅姜糖打招呼。要行到邊度啊？我哋可以行去台嘅盡頭，同所有姜糖 say hello， 再翻嚟個目標就係大家360度都可以睇到你。哇！呢個時候阿姜已經同大家影合照，我哋等埋大會攝影上嚟先啊！好，上唔上到？好，我哋擺個 pose 啊，同我哋呢一班觀眾影張相。哇！爭啲有名場面出現。我唔想處理呢一個處。而家要點啊？而家點啊？好，跟住嚟到呢度咧，就係等你企喺蛋糕隔離，我哋全場梗係要唱生日歌俾你聽啦，好冇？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數3聲一齊唱生日歌咯喎，預備。嚟到最尷尬嘅環節啊！你係，你聽得㗎啦。好，預備3、2、1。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Gato. Happy birthday to you. Yeah. 好啦，當然我哋咁多人強馬壯，我哋一齊講一聲姜濤生日快樂，好冇？預備3、2、1。又老1歲啊！真快啫！你26歲咋？好後生啊！00後嘅世界啊！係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喺切蛋糕之前，俾啲時間你許個願先。哦。耶！你做乜偷偷笑？喺你許願嘅時候咧，我哋每個人都當然為你送上祝福，希望你嘅願望所有都會達成。好嚟，好，可以切蛋糕啦。呢個就係生日蛋糕啦。咁啊，我以為切呢個添。唔係啊，呢個我哋要留念㗎。好，預備3、2、1，祝你生日快樂，身體健康，最緊要事事順利。姜糖永遠支持你。好啊，幸福快樂。多謝。好，嗱。呢個時候咧，工作人員咧就會將個蛋糕推返去台中間，但係你留喺呢度，因為我哋有個超大 surprise 送俾你。咁好啦，姜頭阿姜咧其實就要望住個熒幕，我哋先知道發生咩事。我哋預備準備好未？3，準備3、2、1，舉起佢。卡，喜唔喜歡？哇！呢個好勁，呢個真係好勁啊！係咪自然生日快樂？冇錯，跟住生日快樂。亦都好似話陣落雨可以遮一遮。唔會落雨㗎，每年。
攰啦，隻手放落嚟，放落嚟，放落嚟。好，但係咧，你會唔會想喺中間同呢個 puzzle 生日卡同埋我哋嘅航拍機影張大照？好嘅，好嘅，咁麻煩佢多次，唔好意思。好，麻煩所有觀眾再舉多次，我哋先嚟斜斜地向住舞台方向嚟一張先啊！呢個邊個諗出嚟㗎？咁勁？梗係你最強嘅 FC 以及所有嘅姜糖。好，舉起。好啦，然後我哋下一張咧就係多啲向個天嗰度打乒乓。耶！咁我哋咧亦都影多啲靚相啦，大會攝影。我哋航拍機喺高空嗰度影緊呢個畫面啊！喺我嘅頭頂就係個航拍機啦。OK， 差唔多，攰啦。好啦，多謝所有姜糖。放低。阿張，你可以翻嚟個舞台中間啊！係咪好 surprise 咧？呢個係有啲勁嘅呢個真係。齊心協力，一年比一年多好多，即係。係啊！你知唔知好難諗㗎？係不如下年你出嚟跳多。係喎。好，我哋咧除咗呢一份禮物之外，其實歌迷會亦都準備咗另一份禮物送俾你嘅，就係呢一支特別為你訂做嘅絲巾啊！好嘅，我出道咁多年第一次有一支電影嘅，多謝。太好。係啊，你要唔要試下咪？不過咧，有聲。係我以後永遠要用呢支咪㗎啦。同埋我好中意呢個顏色，紅色幾好嘅。多謝大家，我會好好地即係自己都有一直去增進自己嘅好多可能關於歌唱方面嘅嘢咁，所以我覺得以後都會繼續唱好啲歌，係我唔敢話我會試好多新嘅嘢，我覺得都係將最基礎嘅嘢做好啲俾大家睇。咁我會希望呢支咪可以陪住我唱到每一首歌。你覺得呢幾年間自己有冇咩成長可以分享一下？嚟啊！心情環節係嘛？心情環節，我使唔使幫你拎住呢支先？心情環節，其實我真係每次都冇乜特別去諗，因為我覺得我都係想根據我當下嘅心情，睇下有啲咩想分享俾大家。好開心啦，係啦！我覺得出道第7、第8年都真係好時間過得好快。頭先入咗呢一行之後，見到好多唔同嘅事情，亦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自己一直都學緊點樣去處理好多嘅問題啦，咁樣。好多位，我覺得我自己都未處理得好好嘅，係我覺得令好多在座嘅各位，可能同大家講你中意姜濤嘅時候，多少都會有啲身邊人都會話中意姜濤咁樣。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係好對唔住大家。我覺得自己都有相當嘅程度需要去做好啲係咯，我都希望大家照顧好自己身體，唔一定話每一次咩 event 咩你哋都要出現。其實我好想同你哋講嘅就係，你哋每一個人自己先係最緊要。我唔係最緊要，我好想同你哋每一個人講，真係因為我希望我哋出現係可以令到你哋自己變成更加好嘅自己，而唔係好多時候為咗去好辛苦做好多嘢，但係忘記咗自己。所以我會知道你哋喺度就得㗎啦，所以將你哋擺喺自己第一位 ，OK？ 好啊，係咪聽歌係要打讚咁咧？你又長大咗啦，同埋知道阿姜真係好留意大家，所以先會話你哋一定要以自己作為自己最重要嘅人，你哋係自己嘅 number one。當然將你顧得好好之後，你嘅愛分享俾阿姜咧，非常歡迎，但係一定要懂得去愛惜自己。咁阿姜都會愛惜自己嘅，因為佢好錫大家，所以喺知道今日要嚟見大家之前咧，佢已經準備咗一份禮物送俾大家。我將以下時間交俾阿姜。係呢首歌係係咯，都想唱好耐。我覺得因為我都唔係話好識佢講啲乜嘢，我覺得呢一首歌有好多嘅歌詞可以表達到我想講嘅嘢，咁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叫一首簡單的歌，係叫做新歌。好嚟啊，可以啊，好緊張。這世
杂，环绕我想说的话，我不懂太复杂的玩法。什么样的礼物能够永远记得住？让幸福别走得太仓促。云和蝶，蝶和花，从来不需要说话，断不了，依然日夜牵挂。唱情歌，说情话，只想让你听清楚，我爱你是唯一的倾诉。写一首简单的歌，让你的心情快乐。爱情就像一条河，难免会碰到波折。这一首简单的歌，并没有什么独特，好像我那么的平凡，却又深刻。希望大家可以成為一個平凡又深刻嘅人啦。我一直在思考，让你了解我的好，却忘了常常对你微笑。失去的，忘记的，我会尽力去弥补。你是我最珍贵的财富。写一首简单的歌，让你的心情快乐。我们就像一条河，难免会碰到波折。这一首简单的歌，并没有什么独特，好像我那么的平凡，却又深刻。简单的歌，一首简单的歌。写一首简单的歌，让你的心情快乐。我们就像一条河，难免会碰到波折。这一首简单的歌，并没有什么独特，好像我那么的平凡，却又深